仲有冇嗰啲白蛋白啊？白蛋白有，我想落單啊，但係你冇開播啊嘛。有人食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，打個一。白蛋白有冇人試過？你試過嘅，你想試嘅，經常咧擤鼻涕，經常好多鼻涕擤出嚟嘅，經常感乜嘢嘅，冒乜嘢嘅，經常咧發乜嘢某乜嘢燒嘅，啲小朋友嘅，老人家經常咧免疫力低低嘅，呢度唔自在，嗰度唔自在嘅。我哋呢款白蛋白胎飲料咧，你可以食佢幾多咧？食佢3個月。咁我哋咧一份咧就24日，2份咧就係48日，3份咧就差唔多3個月噶啦。你可以試下。2個半月啦，2個半。我想買俾我老公飲，佢最近咧即係煲湯俾佢飲啊，或者佢喺出邊啊，即係有時候食嘢啊，食錯少少咋，又屙又嘔喎，即係好容易出現問題。4歲嘅小朋友可唔可以？可以啊，3歲以上就得噶啦。你點嘅入去？如果你買開嘅，我趁你而家呢段時間點入去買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真係一般般。小唐人能唔能夠飲？可以飲啊，可以飲啊。有冇人飲過嘅？有冇人試過嘅？呢款嘢除咗呢個姐姐，仲有冇人試過嘅？有人試過嘅，真係可以試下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你幫我睇下個庫存啊，因為個庫存調唔出嚟㗎，趕住生產㗎。我就係要攞，我想攞9盒咯。凡係買過嘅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吓。而家剩翻42份庫存，42份庫存啊！嗱，你叫佢打出嚟有乜閪好咧？叫個廠家助理。好。蟲草係咪嘢嘅？係嘢嘅，唔係講笑噶，係嘢嘅，值得入手咧。一盒有幾多支啊？一盒有8支，你講住先，梁仔。係，佢一盒係8支嘅，跟住咧你3盒一份嘅話係180，咁咧你然後如果你要9盒嘅，佢520嘅。免疫力低低嘅，同埋屋企咧有重大疾某病某嘅人嘅，啱啱放化療乜嘢完出嚟嘅，你可以每日飲佢2支，咁樣咧你就唔使嘥咁多錢啦。老實講，你可以試下啊！呢邊個嚟噶？連上嚟嘅。我因為我頭先跌咗另一個號，剩翻29份，你講乜嘢，姐姐？我就係話我想落單個9盒翻去，我哋2個一齊飲咁樣咯。即係我2個一齊飲啊！2個一齊飲咧，9盒咧就差唔多噶啦。184蚊3盒嘅，350蚊6盒嘅，520蚊咧就係9盒嘅。我老公有啲虛啊，即係成日感冒咧，又咳嗰啲得唔得噶？即係呢種情況。可以嘅，你試下啦，大佬。如果你試下嘅，你自己試下，你買翻去試咪知咯。支氣管炎啊，我成日有嗰啲支氣管炎嗰啲咧，得唔得？得，你免疫力嘅，跟住令到你咧就冇咁容易去即係出現一啲細菌性嘅感染咯。剩翻13份，你可以問下文姐噶，文姐喺咩我直播間啊？問下文姐。文姐你喺邊度啊？珍珍話最好。我知道。幫我拉下珍珍上嚟。幫我拉珍珍上嚟，一日飲1支，一日飲1支，飲完之後咧，你就2日飲1支，你慢慢減少，然之後你成年都好少有噶啦，係成年都好少有咁噶啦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增加咗呢個免疫力之後咧，跟住你會舒服好多嘅。嗱，倒數第一米你飲過未啊，紅姐？放落嚟啦，先放。白蛋白你唔記得啦？我記得你濕疹都好乜嘢啊嘛？嚴重啊！我小圓姐姐，我就係幫你買蛋白啊，白蛋白啊，先識你噶。我都係啊，我都好開心啊，因為你因為你之前練過上嚟噶啦，上埋個牙膏呢個順德人真係好好靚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，如果唔係我都唔叫你啲人買啦。我講你聽佢咩好啊？感冒，如果經常感冒嗰啲人，鼻炎、痛風、濕疹。我10幾年嘅濕疹都好翻啊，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冇復發過係咪？完全冇，如果唔係我2個手都爛晒嘅，10幾年啊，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睇下紅姐已經係買咗好多噶，紅姐你買咗幾份啊？呢份白蛋白？唔知7、8份啦，我而家都留喺度啊！我而家因為我好翻晒，我全部好翻晒，我食咗1年。呢個朋友仔話我買咗6盒325蚊，佢話痛某風啊，咁你可以問下佢喎。痛風啊，痛風最架勢，鼻炎啊，因為我介紹我啲朋友食啊，佢又喺你嗰度買啊，鼻炎啊，
鼻炎好多人鼻炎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而家好多啊，特別係轉季嘅，但係佢會增強你嘅免疫，但係佢會復乜嘢法㗎？你要自己經常自己鍛鍊啊！如果唔係到時候咧，你就賴鳩柒咗我話，哎呀，小圓姐姐唔得㗎，好一段時間。佢一定要堅持食半年，一定要半年，佢真係斷㗎。我個朋友話佢嗰個鼻炎啊，可能都7、8年啦。佢話而家食咗半年真係唔怕到。呢啲係見仁見智㗎，唔係全部都得㗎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可以試下，但係咧唔包保你實得㗎喎。即係我個人咧就會比較老實嘅，好似阿紅姐個朋友咁樣咧，佢得，但係咧你叫佢保持要得閒要飲下喎，唔好斷咗佢唔飲喎。如果我到時候佢唔得嘅話咧，即係點講咧，就唔好話哎呀點樣，佢只能夠緩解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即係補好咗之後，你又要鞏固佢咯，要堅持食下啦，食段時間咯。飲燒酒影唔影響啊？影響㗎。半年要拍幾多盒啊？你問阿紅姐啊，半年要拍幾多盒啊？我唔知啊，總之我每一日飲2支，我食晒又買，食晒又買咁咯。係啊，你每一日飲2支，你飲完之後，如果你驚住佢復乜嘢法嘅，你就慢慢地降成一支，或者係點樣呢？總之，即係你如果免疫差嘅，你就買佢。唔好嘅你就唔即係點講咧？好嘅話咧，你就減少用量，就係咁樣。佢係然之後你哋自己要鍛鍊嘅喎，你唔好當佢係神咁。力非常之好。你諗下，濕疹醫生話冇得醫嘅，真係冇得醫嘅。我睇咗10幾年啦，一飲嗰個白蛋白就唔怕啦，真係。佢增強你嘅免疫力啊！嗰個白蛋白剩翻20份啊，冇鳩噏㗎。呢個紅姐我唔係托嚟㗎。17份咋，17份。我剩翻17份咋，唔係托嚟噶。明嘅，你聽下我都就咁上嚟，使咩要個托啫？啲人以為我請你上嚟做托，我話唔係。我都匿名啦，我都冇匿名。冇啊，阿姐姐你好似係茂名嘅係咪？邊個啊？你啊？我中山嘅。你中山嘅咩？你中山邊度噶？中山邊度啊？中山石岐咯，你唔係石岐人來嘅，我做咩唔係石岐人來噶？佢講石岐話噶喎，我係石岐人來嘅。佢係石岐嘅，佢石岐路啊，係咪石岐嘅？我哋純正石岐人嚟嘅。我中山人嚟嘅，但係我唔係講你啲石岐話嘅，我唔係石岐嘅，你應該係啲張家邊嗰啲係咪？唔係，梗係唔係啦！我哋唔係鄉鎮噶，係石岐噶。因為我又認識啦，我唔係啊，佢真係石岐佬嚟噶，我一開始以為佢茂名嘅咋。唔係，石岐人嚟嘅。石岐啊，剩翻10份咋，多謝你啊，紅姐，多謝晒你啊。咁你放我落去啦，我去拍啦，我去拍。好，我唔知佢係咪張溪啊，你唔好猜人哋邊度先啦，好唔好？唔係啦，張溪係嗰啲咩嚟噶？我哋唔係啊，我哋。區鎮，佢哋區啊，佢哋東區啊、西區啊，咩區噶啦？係啦，啱啦，係啦，就呢啲啦。OK 啊，放你落去紅姐啊。唔該晒。好，拜拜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買咧，你哋揸緊時間買啊，仲有5份啊。